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ingsley啊，今日咧就同大家開箱，好耐冇拍片，開啲咩咧？最近非常之興啊 Pokemon card， 咁呢一盒咧就係 M2A 啦。咁啊之前咧其實咧我哋已經係開過 M2A 盒，但係冇拍片啦，因為呢排都比較繁忙啦，同埋純粹我嚟玩下啦，咁所以就冇拍片。咁啊，但係就都想拍翻片啦，咁所以咧就拍下呢個開 M2A，睇下會唔會開到新嘢同埋開到想要嘅嘢。咁而家咧其實咧仲爭一部分嘅 SAR 啦，同埋咧金色嘅啟暴龍係未有嘅啫。咁其他其實已經集齊咗，陣間可能片尾嘅時候再俾大家睇下啦。咁而家咧即刻開呢個 M2A 睇一睇究竟抽唔抽到好嘢先。好啊，即刻咧就試下開下佢啦。非常之緊張，因為 M2A 咧，其實咧，我覺得咧係最值得咧係去開啦。咁啊，同埋中嗰個想要嘅嘢都幾多。好啦，原膜開出嚟，咁佢咧就有10盒嘅，呢個聲音超好聽，正。OK， 唔係10盒係10包。OK， 咁一齊睇一睇究竟我哋會抽到啲咩啊？非常之期待。咁佢咧保底咧就係 MA 啦，咁有機會出 SAR 啦同埋 SR 嘅，咁睇下有冇機會咧就抽到 SAR 或者金色嘅啟暴龍。咁抽到 MA 咧，我哋就可能停手唔抽啦，即係由得佢，咁留翻啲卡包咧，就過咗幾廿年，可能賣咗佢，可能仲值錢。而家事不宜遲，即刻抽一抽佢先。好啊，而家事不宜遲啊，即刻開啦。咁我就唔中意咧逐包開，我應該咧係中意咧隨機抽。試下抽尾3個包試下先啦。開卡咧就係側邊呢度有一嘢扯開嘅，哇好實喎，好似有啲玄機咁喎。究竟會唔會第一包即刻中呢個 MA 咧？有啲彩邊喎，會唔會直接中啊？中咗就唔使開咯喎。咦？哇，好似好靚喎條邊，咩嚟㗎？R 啫，嚇死！以為係啲咩添？黑龍啦，蜘蛛，AR 有，同埋盧卡利歐。好，第一包就係咁啦。好，尾4試下。個感覺咧，好似比較中間少少嗰啲咧，就容易中啲。好，睇一睇先，好緊張。哇，好彩喎，都係 R 喎。冇嘢，嚇親。卡比獸 ，OK， R， 試下第一包啦，今次，哇，好緊張啊！第一次咧喺鏡頭面前同大家開卡，究竟會唔會中到啲好嘢咧？又有彩，呢個 M2A 其實咧就包包都有閃嘅 ，R， 哇，都係 R 啫喎。OK， 又係卡比獸喎，白龍、黑白龍都齊喎。試下最尾個包啊 ，M2A， 好想試下中金卡啊，未中過金卡啊。呆火陀 ，OK， 有啲閃，其實包包都有閃啦。好啊，睇一睇先， SR 有張 SR 咩嚟嘅咧？ SR 之後係後邊 RR， 好緊張。夢耀，係道具喎，會唔會出張好嘢俾我啊 ？OK， 第2包啦，道具 SR， 好緊張，睇下先，俾張好嘢我嚟啊 ！SAR 彩邊究竟係咩咧？好緊張，急動了，擺低先。SAR 有，下一張 SAR 咁嘅彩色嘅，電係，R 嘅變咗，比較超，唔係，下一張。呢個係咩咧？緊鬼？係咪緊鬼啊？超夢夢，哇！呢張都好似值啲錢嘅喎，哇！唔錯 ，OK， 靚啊！即刻入卡套先。
呢啲咧係必須咧，一定咧要即刻入卡套。如果咧攞去鑑定咧，攞去呢個 PSA 10嘅話咧，就啡啡啦，咁就發達嘅大達啦。哎，正，好感動，靚啊 ！OK，Yes， 再抽埋佢先，仲有張 MA 啊！而家目前咧就得返5包，咁啊睇下幾多包會中 MA 啊！我希望就盡快中啦，咁剩低嘅包數就可以留待遲啲可以等佢升值啊嘛。雖然都唔知有冇機會，唔緊要。誒 MA， 誒即刻中 MA， 即刻中 MA！ 哇，係啲咩嚟嘅咧？好緊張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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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係咪啊？呢張？唔係。OK， 下一張係啊，嚟緊呢張啊！格代盧卡利歐都一般般啦。咦？未必係喎，唔通係嗰隻摔跤鷹眼？唔係，誒地鼠嚟嘅隻，呢度先係。唉，竟然係呢張雪妖女啊！好啊，咁啱啱咧就睇咗呢個網上面嘅價錢咧，而家呢一刻咧係呢張卡係值1000零蚊左右，1000零蚊，哇！賺啊 ！OK， 咁呢張就算啦，我其他 MA 都儲齊咁滯啦。OK， 咁啊，而家就俾大家睇下今日中咗啲咩先。好啊，咁啊。俾大家睇下啦，咁啊有張 AR 啦，呢張唔知咩嚟啦，跟住有隻白龍啦、黑龍啦，呢個道具啦、比加超啦、盧卡利歐啦，咁啊呢啲咧就都唔係好貴嘅啫，咁啊最貴就係當然呢張啦，呢張好嘢，正，超正，係超夢夢同板木老大1000零蚊，呢張就都有幾廿蚊啩 ，OK。咁我哋咧就其實就仲有4包，咁啊留翻遲啲，唔知幾耐先至再開啦。雖然咧咁今次咧就開呢個 M2A 咧就唔係第一包第一盒開嘅，咁啊之前都開過啦，俾大家睇下啦，就抽中咗啲 MA 嘅噴火龍啦、啟暴龍啦、海浪啦、毒棗龍 SAR 啦、比亞啦，跟住啟暴龍啦，中晒 MA 噶啦，跟住呢個。呢個女仔啦，跟住就摔跤鷹人啦、啟暴龍啦，同埋噔噔唐超啊！如果呢隻開咗即係開拍片嘅時候開咗，你話幾好啊？不過唔緊要，今次最緊要都係有同大家一齊開到板木老大同超夢夢 M2A 萬歲，最好開 M2A 啊！咁啊出呢條片嘅時候應該 M5 都出㗎啦，咁啊睇下到時會唔會有機會再開其他，睇下點開唔開啦，再話俾大家知，大家下邊留言。如果有開 M2A 嘅，歡迎喺下邊留言話俾我知你開咗啲乜嘢，睇下大家開唔開到值錢嘢先。咁今次嘅開箱影片咧就嚟到呢度啦，開呢個 M2A，希望大家都會開到好嘢，我哋睇下會唔會再有時間拍多啲影片，然之後再同大家一齊開箱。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哋，你哋嘅支持就係我哋嘅推動力。咁啊，大家記得訂閱呢個 channel 啦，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，支持我哋。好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